仔仔，我去香港要準備嘅一件外套啊！呢排嗰時嘅天氣冷唔冷啊？咁我就準備咗3件噶咯噃，穩陣啲啦。吓，3件？你打算搬嚟香港住啊？過嚟玩幾日啫嘛，帶1件夠啦。而家香港都唔凍。咁啊，好啦好啦，我只係有啲緊張啫，因為好耐冇去香港啦嘛。唔使擔心啦媽，一切都會好順利嘅。你一落機呢，我就會喺個機場度接你噶啦。嗱，你係先至好講啊吓，冇等到我去到嗰處啊，我第一時間就要見到你噶啦。好啦好啦，我帶埋花去揾你咯喎，你睇。不過呢，你見到嘅時候呢，千祈唔好喊啊。唔會嘅，我見到你唔知幾開心啊。最後呢 check 一下你嘅 passport 有冇帶，跟住登機證啊，全部要 check 齊喎。收好啦，收好啦，所有嘅嘢我都準備好，收好晒嗰啲 passport 我都準備好咗噶啦。咁就好啦。好啦，阿咪 I love you。好快就見到你啦，好期待啊。好啦，咁我哋香港見啦。媽咪都好愛你噶，媽咪好掛住你添啊。好啦，我哋香港見啦。轉眼一瞬間，你已經變老了。你總是微笑着掩飾你的不捨，別再為我憂心了，我已經長大了，往後的時刻